唔係我真係想喺度講幾句説話。因為其實一位歌手即係得獎與唔得獎咧冇乜所謂。因為我自己我嗰時候係唔得獎唔緊要，但係即係我好希望即係做歌手嘅，無論人哋嘅歌又好，自己嘅歌又好，都一樣咁欣賞。咁啊，頭先睇到張國榮嘅演唱會啦，咁啊，我亦都好即係誠心恭喜張國榮能夠得到3首嘅第二季嘅10大獎金曲，但係即係一時嘅即係光輝咧，未必係永恆嘅。即係我諗，我講下。我哋知道呢度所有嘅觀眾咧都係好支持阿 Ken 啦，咁同埋其實一首好嘅歌同埋好嘅歌手咧，一定會得到大家嘅支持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去廣告，翻嚟之後咧仲會有一首好聽嘅歌，咁我知道你一定唔會行開嘅，因為而家發生緊嘅嘢你都好有興趣知道嘅，係咪？